哇！想曬臘腸嘅朋友仔睇過嚟啦。嗱，我哋咧依家咧就係冬前曬臘腸先靚仔嘅嚇，冬後咧曬臘腸就曬唔到咯喎。我哋俾簡單食材就係俾鹽、糖、酒就咁簡單啦。今日呢啲臘腸咧就係嗰啲粉絲咧睇到二妹嘅視頻咧過嚟揾二妹幫佢整好之後，直接翻屋企直接曬得啦。嗱，曬臘腸咧，大家記得要俾瞓酒嚟曬先好食嘅嚇。曬臘腸同曬臘肉係唔一樣嘅，唔可以俾二曲酒嘅。臘肉咧，我哋可以俾二曲酒；臘腸咧，我哋要加瞓酒先靚仔嘅，先好食嘅。我哋臘腸咧要加豉油嘅，大家咩豉油會好食鮮味啲咧？我哋要加嗰啲味豉大嚟嘅嚇。我哋俾完之後咧，我哋記得要撈勻佢。如果撈唔勻嘅話，有啲鹹，有啲唔鹹嘅，所以我哋必須要撈勻佢嚇。各位朋友仔，你哋想食肥啲咧，可以做37比例腸。嗱，呢種咧就係200比例腸嚟嘅嚇。睇中意食瘦嘅可以做200，你哋中意點樣嘅比例，二妹都可以幫你做出嚟嘅。嗱，呢啲咧係真正嘅豬腸衣嚟嘅。我哋首先要把啲衣咧整入去先捲出嚟。睇兩條腸衣咁細，捲出嚟啲腸係咪好大咧？嗱，咁樣咧啲衣咧都好食嘅，好脆口嘅嚇，呢啲豬腸衣嚟嘅。臘腸咧，我哋灌口係咁樣嚇，我哋仲要用啲水草咁樣一粒一粒咁樣紮出嚟嘅。嗱，豬腸衣咧，我哋唔需要紮得太長，就係紮得咁樣就得啦。嗱，咁樣之後咧，我哋就用啲熱水拖一拖佢之後咧，再用啲牙籤啊放下氣，篤下窿咧，就直接攞返屋企曬就 OK 啦嚇。嗱，我哋臘腸咧釀好綁好繩之後咧就係咁樣嘅嚇。嗱，我哋咧要用水拖，嗱唔可以用滾水嘅喎，係熱水燙手咁樣 OK 嘅啦。你睇釀好啲臘腸，我哋依家已經綁好繩嘅啦嚇。我哋用啲水草嘅，因為水草咧我哋可以用嚟包粽嘅，所以咧呢啲水草咧都係衞生嘅嚇。嗱，我哋先用啲熱水拖拖佢，嗱咁樣洗佢表面嗰層油啊。嗱，咁樣就 OK 啦。我哋依家拖咗水之後咧，記得用牙籤啊，牙籤咁樣篤一窿窿咁樣。嗱，一條咧篤得6個窿就得 OK 噶啦。嗱，再記得要曬多一日咧，我哋再篤窿喎，因為咁樣咧放氣咧會快乾啲嘅嚇。